哎呦跌咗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試呢首咯喎，呢首叻叻咯喎，但係呢個都要快啲彈熟佢。哆來咪嗦冇發，係咪冇咗個發？係啦，右手會快啲咯喎，好叻喎！兩個手一齊咪，sorry。好，落一個樓梯。good，左手。乜嘢？叻，文欣叻，今次冇。好好，然後咧，哎呦，疏疏，咪，落樓梯，落樓梯，右手記唔記得我寫咗個句喎？左手咧係呢個度咯，因為下低嗰個咪啦，所以度得唔得啊？記得啦，好，我哋再試呢個，呢個要小心啲喎，要記一下。由呢度咪咪嚟度開始，咪。係啦，叻女，嗱你要乖豬快彈呢首 ，OK？ 差呢個就好。呢個咧記唔記得？噔噔。呢邊未擺好喎，欣欣左手要放好位先。我一齊。唔係，你原本啱㗎。係啦。好。然後咧就依度搬一間屋喎，左手就度同咪兩個一齊啦。唔好換手指，本身係咩手指擺喺度啊？本身就係呢度手指唔使喐啦，知唔知啊？好，啱啦喎。我預叻叻。係啦，右左右移，一齊。叻女，幾好喎！嗱，多啲練呢行，知唔知？因為搬咗屋啊嘛，係咪啊？好，我哋彈呢個交叉手下。彈呢個梳先，右手哆咪梳，跟住就飛隻殺手過去喺隔離。左手飛過去。得唔得？交叉喎 ，OK。2、3、4，翻嚟。梳叻嗱，不過用一手指。右哆，唔係袋咩？係叻，好飛過去，拉2、3、4，飛下過去，又係飛下過去，拉，右手彈翻，呢個夠啦，又翻屋企啦。又要剪一個貼貼落去呢度先得，好唔好啊？剪個貼貼落去，梳哆咪梳飛過去，2手指啊，係咪啦？係啦，千祈唔好用5啊，用5你冇位置㗎啦。叻。唔係哆來咪喎，哆咪梳。
飛一下過去啦。第二隻右手咯喎，梳咪哆。好啦，左手啦。係啦，一齊翻。係啦，一齊。叻啦，good。